我哋今日嚟品嚐各地嘅月餅，有請第一位選手。首先，大家我係有一半嘅貴州血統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貴州月餅有咩特別呢？首先，你哋平時食嘅月餅肯定係啲酒間，但係貴州最出名嘅月餅，醫院入邊賣，要排長龍，唔會有人購嘅。佢搶俾我哋嘅，醫保賣得唔得？好難交流啊！呢班同事真係好新奇啊嘛，咁我哋叫試下啦，好嘛？妻檔啊！深啲啊！就係會發現廣東人食月餅要切呢刻喺 DNA 入面嘅。係啊，哇，其實好鬆脆。會鹹香鹹，有火腿咩？仲有火腿㗎。哇！它好吃的點是越嚼越香。即係食緊肉鬆，太好似澳門嗰啲牛肉乾、豬肉乾喎。要排隊係有排隊嘅理由。我有食㗎。夠啊！咁有人過節送呢個嚟我哋屋企咧，就唔會轉咗佢㗎啦，一定會留翻自己食。唔似我哋啲月餅啊，虛有其表。你講咩啊？我貴州人嚟㗎，托你啊！你講邊間啊？因為我話知你。所以我哋隻抽啊！唔好以為你帶咗個咁好食嘅月餅，我哋就會原諒你。誠邀你品嚐啊，老闆。佢係都食。死笨你好細咯！你想看流星雨？廣東第一場雪，就灣上下雪啦！想食晒就講，你唔好再噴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啲火腿味有鼠嘅，幾多套翻嚟啊 ？OK 喎，但係你同我講佢係月餅，我有啲唔係好接受得到。好落嚟一齊評分，滿分係5分，你哋俾幾多分4分。我哋食第二件啦，老細俾幾分4分咯。幾錢啊？一盒係39.9。係幫我代購一盒，我而家幫我買。仲要買張機票飛翻貴州咧，就幫你買翻翻。買啲朋友寄過嚟嘅咩？因為你貴州的人脈啊。我頭先係飛機送你翻去。有請下一位選手，係嚟自新會同埋同江嘅選手。首先就係呢兜四模四樣要解釋一下，冇手工整啊！我睇到佢整就係佢一嚿超級大嚿豆沙，之後個麵粉得咁細嚿，入邊嘅豆沙超級好食。每到中秋，旁人佢嗰個排隊買啦。陳皮月餅係咪你哋嗰度嘅特產？我冇食過有陳皮月餅，呢個可能係最近呢幾年嗰啲陳皮唔知點解無啦啦興起身。有一次去超市睇嗰啲配料表，你知唔知嬲到咩？產地嘅就唔係新會出嘅，全部係嗰啲咩佛山啊、汕頭啊開辦嘅，搞唔掂。你劈月餅咧，佢呢種形態就好有繁殖力。攞8個星鐘過嚟，我買咗個嚟。呢個我同你講，因為應該係半隻起跳，劈一隻反劈兩隻，劈一個4隻。哇！佢切起身，我感覺到佢係好軟糯，佢係一種好原始嘅味道。佢話好高評價喎，呢句唔會好甜。佢好食過廣州，即係嗰啲廣州嗰啲鐵盒裝嘅係嘛？質佢好似唔係機攪嘅嗰種沙。手打嘅，手搓，有人隻手掌咁輕咩嘅輕咩。哦，呢個係唔加食，佢係唔使咬，直接可以吞落去。陳皮呢個冇試過，係堅陳皮嚟。嚇！你一聞就知啦。咁犀利？咁犀利？陳皮香精啫係嘛？你唔係香精皮，職業江湖人。對人 OK，人工沒人咁叫，唉真係。真正陳皮就係一種皮嘅味。上邊都有陳皮味。形容下呢個味道咧，佢會有少少苦苦香，更上一層樓啊！呢個更上一層樓啊！新會人，你點睇啊？都時代進步咯，幾好啊！你咀嚼嘅時候就會咬到啲陳皮。陳皮嘅顆粒，佢好令人着迷。你好難食到有一個月餅有潤喉嘅感覺。你幫我代購一個，我俾我阿嫲試。睇你今晚要落幾多單月餅，我同你講。首先呢個純嘅豆沙嘅月餅，請俾分。我覺得絕對可以起到4.8。呢個貴州嘅有私心啊，淨係俾2分。好啦，下一個陳皮月餅請打分。哇，有5分啊！真陳皮呢件事已經值得。係已經係好犀利。真陳皮真豆沙。因為你喺新會咧，你揾一塊假嘅陳皮係難過你揾一塊真嘅陳皮。大家估下呢度幾多錢？8隻，係差唔多48同價呢兩個。係啊，係同價㗎。紅色陳皮。係咯。講心啦。講得好成功咯，只能講。有出廣東，有請下一位選手。即係上咗雲南做伴郎啦。帶手信俾我哋。就係佢哋，因為佢哋比較新派，仲叫做鮮花月餅。本身我係諗住買2盒算噶啦，跟住後尾佢就話：喂，你試下呢個啊，呢個係我哋嘅限定款嚟嘅。最後我係買咗5盒嘅。哇！老了賣你保健品。大概有幾種味啦，玫瑰花味，好似係應該仲有桂花味同埋。菊花味。菊花味冇開。有冇牡丹味？玫瑰、桂花、茉莉。呢就係一個茉莉花味嘅。好，而家開始噶咯喎。佢呢個係酥到跌渣嘅嗰種皮嚟㗎。有啲料到喎。賣相好似而家嗰啲麵包邊嘅嗰種。食佢食佢。茉莉花味好濃。奶香都好濃。新式月餅好食。我覺得佢唔似月餅。係啊，佢限時嘅意思係咩咧？下次翻去佢唔叫月餅。叫奶心鮮花餅。
以我印象中嗰啲咩玫瑰花餅、香精味，係啊，投你一票。呢隻咧？呢隻 OK 嘅，我覺得。佢喺麵包店真係可以賣到25蚊一隻。所有月餅最重要係咩咧？唔甜。哇！呢個唔非常之吸引，對一個廣州人嚟講。同埋佢茶香味溝入呢入邊奶味。我覺得佢有好似嗰啲西式餅鋪嘅嗰啲入邊嗰啲。呢個感覺。你估佢一隻幾多錢12蚊。8蚊、9蚊、 ？12蚊係啱嘅。哇，咁貴！喂，12蚊可以買我哋新會月餅，喂，半手12蚊買我哋3隻貴州月餅咯已經。12蚊可以去4千巴西啦，接受唔到。扣分，重新打分。好啦，請打分。小陳係依然尊重佢嘅味蕾嘅，同埋莎莎。好食。但係呢個金狗咧係我見過最細嘅金狗。